上面係咩嚟嘅咧？上面呢個窿啊，好神奇，好多房裏面都有呢啲咁嘅窿喎，係咪我哋儲物嘅咧？嗬，係嘛？即係儲物櫃嗰啲咁嘅嘢嚟嘅咧？嗬，係嘛？你嗱，成個天花就係咁樣樣啊！啊，你睇，成個天花就係咁樣樣啊！啊，犀利啊！哦，好多岩，唔係好多石啊！好多石，好多石呢度，應該用咗好多嚿石砌出嚟啊！咁啊，好啦，呢度睇完啦，咁我都落翻去啦，睇一睇先啊！呢度應該鎖咗啦，呢度門應該係我先，因為隻腳成日痛咧，所以咧就咩啦。好啦，嗱，依家我就由呢條梯落翻去我哋入嚟嘅地方嚇。好啦，啊咁樣呢度啊，以前嗰個白雀主嚟避暑嘅地方就係咁樣樣啦。啊，避暑，咁點解要嚟避暑我都唔清楚嚇。呢度真係我唔係好明，但係呢度咧，你入到嚟咧係覺得好陰涼，你唔會覺得熱嘅嚇，好陰涼下嘅呢度都嚇。暫時影住咁多先啦，好嘛？啊，俾我唞，俾時間我唞先啦嚇。好，陣間再影過，係咁先。hello，咁我今次喺西貢古堡呢度舊地重遊啦，係咪？其實我上一次咧有好多地方我都未去過。我上一次主要係去過呢嗰條橋啦，行出去嗰條橋啦，係嘛？成個西貢古堡係嘛？咁啊，導遊先生話喺而家呢個角度睇咧係最清楚、最靚嘅西貢古堡嘅角度嚇。其實我行少咗路嘅，其實應該去到前面嗰個碼頭，即係我轉個身俾你睇啦。前面呢個叫碼頭係以前啲人上岸嘅，咁咧就佢話喺呢個碼頭嗰度影過去咧係最靚最清楚嘅。啊，咁我而家就行過去睇睇先，因為上年我就冇行過即係冇行到過去，所以咧就變咗咧嘥咗，亦都冇喺嗰度打過卡。所以都係嘥晒嘅，即係整體嚟講係嘥咗冇嚟到呢個位置咁樣樣咯。咁我依家就要睇下點樣樣啦。我身後面依然係西貢古堡，好靚嘅古堡啊！呢個係。總言之，我依家咧就嚟到呢度啦，終於到啦。到呢個碼頭啊，等我轉一轉個背囊嘅孭法先，咁樣孭實在太唔舒服同埋唔方便。但係你都知啦，導遊都提醒過我哋啦，大佬歐洲呢度都好多小偷嘅，好多賊仔嘅。咁你最好啲緊要嘢就擺喺你睇到你嘅視線範圍內啦，係咪先啊？好，我而家行出去呢個碼頭度啊！不過真係好鬼曬㗎，因為你唔好話你睇我一行出嚟，我已經想縮翻入去啦，好，打翻張卡先，好啦，佢呢度咧，佢有個牌就叫我哋唔好入去㗎啦。應該呢個牌冇理由叫我哋入去啦。如果叫我哋入去，佢唔會整條鏈喺度即係攔住啦，係嘛？好啦，咁我今次就嚟咗呢個碼頭呢個位置身後面日內瓦湖好靚，真係我哋今次呢個行程係圍繞住日內瓦湖嚟走嘅，好，咁我今次再一次嚟呢度西貢古堡呢度玩得好，玩得開心，掂啊，好玩。咁我順便影多次呢個古堡最靚嘅位置，
最靚嘅角度、最靚嘅位置，係嘛？非常之好啊！我哋導遊講啊，佢話天氣咁熱，佢都簡直唔信佢自己而家喺瑞士啊！我都唔係好信我自己而家喺瑞士，因為真係太熱啦！你睇下我着短袖，係嘛？但係我就覺得冬天係比較有氣氛啲咯，同埋冬天比較有啲凍嘅感覺，你會覺得正過係熱嘅感覺咯，係咪先？因為歐洲你去到餐廳冇冷氣嘅，咁你仲要熱天嚟嘅，咁你邊有胃口食嘢咧？係嘛？即係好似琴晚咁，我都冇胃口食嘢，大佬真係太熱啦，明唔明啊？好，咁我轉翻個鏡頭去影一影其他啲風景先啊！聽日見，係咁先。哇！嗱，呢一個位置望雪山都一樣靚，你睇啦，就企翻喺嗰個我頭先嗰個碼頭嗰個位置啦，影啦，係嘛？OK 㗎，幾靚啊，大佬！哇！你睇呢啲山，哇！瑞士嘅山真係特別靚嘅，你睇下，哇！冇得頂。哦，西庸古堡啊！呢個角度就係領隊先生話最靚嘅角度，望過去，我試下拉闊少少個鏡頭先啊！係啦，佢就話喺呢個角度望過去係最靚嘅，成個古堡可以影晒嘅，OK 啊！我都覺得西庸古堡真係靚，係嘛？掂啊，掂晒，好，係咁先。我又再一次企喺呢個城堡前面，再拍片同埋喺度影相。但係今次嚟同上年嚟咧，好大分別。上年我覺得有氣氛好多，同埋好玩好多，係嘛？上年啲團友又好啦，佢哋上年嗰班團友都好人㗎。好，今日能夠再一次嚟到西庸古堡呢度，好開心，非常開心，係嘛？重遊舊地個心情永遠都係好多思緒喺你個腦裏邊，喺度不停咁樣回盪緊啊！好，咁今日真係冇啦，我唔會再影，唔會再拍呢個西庸古堡，因為上年都影咗啦。咁你上年又影，今年又影，咁其實影咁多嚟有咩用咧？其實我自己都唔係好清楚，係嘛？總言之話影咗就即係我嚟過，仲要係嚟過2次。其實呢個地方真係即係旅遊嘅勝地嚟嘅，基本上好多旅行社都會帶你嚟呢度嘅，即係如果你係去歐洲遊啊，即係如果係瑞士啊，好，聽日再影過，再拍過，係咁先。早晨，依家又係 room tour 嘅時間。咁我琴晚呢間房咧就係第三晚喺度住，因為頭嗰2晚都係同一間酒店，咁所以其實頭嗰2晚嘅咧拍1次就夠啦，就唔使再拍咁多次嘅。咁好啦，而家就講講我琴晚住呢間房啦。其實我係覺得琴晚住呢間房咧係正過晒我頭嗰2晚住嗰間房嘅，因為佢呢度咧係山區嚟嘅，雖然佢呢間房有樣唔好嘅地方就係太過細，即係好多空間都比較逼結結咁樣，所以係呢樣唔好咯。但係其實我係覺得除咗呢樣，我覺得樣嘢都好正，即係好啱我心意，係咪啊？好啦，嗱咁先講講呢張我琴晚我瞓嘅床啦，係嘛？琴晚第3晚瞓嘅床，呢間酒店都係琴晚第3晚嚟嘅，咁跟住呢度咧就有個嗰啲組合櫃啦，可以俾你掛衫啊、剩啊嗰啲咁嘅嘢啦，係咪？即係執漏咗啲衣架，好彩依家望一望見到，咦係喎，仲漏咗啲衣架，仲未執喎。好，咁跟住呢度有塊直身鏡啦，好直嘅呢塊直身鏡都 OK 嘅，唔錯。跟住到
洗手間啦、沖涼嘅地方啦，咁啊其實我都話佢呢度咧，佢呢間酒店嗰啲房咧特別細，所以連個廁所都特別迷你型嘅。成日我琴晚沖涼其實就唔係好自在嘅啫，因為成日撞到嗰啲門啊，嗰啲呢啲咁嘅門啊，當然廁所係要大嘅先舒服啦，係咪先啊？啱啱啊？咁啊，跟住呢個廁所太過細，其實你識睇都冇乜嘢睇嘅，其實真係係嘛？呢度一眼睇晒㗎啦，已經呢個沖涼嘅花灑沖涼嘅花灑睇都係一眼睇晒廁所、洗手盆洗手盆呢度鏡呢度真係冇嘢睇呢度，我都覺得佢呢度太過細，太迷你啊！成間房但係佢個房個設計都幾靚，佢好似天花嗰度睇下用嗰啲木嚟做嗰個天花㗎。咁其實佢呢度咧係一間好小型嘅酒店，咁有啲似真係好有嗰啲瑞士風格啊！個頂係三角形，咁啊呢度有個櫃啦，呢啲其實都唔係好值得點去睇嘅係嘛？唯一一個我覺得最值得睇嘅就係呢個露台呢個露台由呢度出去咁琴晚開得到門呢個露台就好走正嘅呢個露台咧，咁呢個房門啦，就係我入去房間嘅地方啦。咁呢度咧個環境就咁樣嘅呢個山區都幾清幽同埋靚嘅一個地方，好靚，真係好靚，好舒服啊！你望出去個景咧係好舒服嘅景嚟嘅，係嘛？咁OK 啊！琴晚住咗晚都好爽嘅，呢度都係嘛？順便俾你睇睇嗰個頂，應該呢個位置你哋應該睇得到個頂係三角形，係嘛？三角形嘅，佢呢個 hotel OK 嘅，幾靚嘅，成個酒店嗰個形式都好靚，係嘛？咁同埋你有身後面呢啲咁靚嘅景啦，係咪？呢啲真係可遇不可求，係嘛？第三晚嘅酒店 OK 掂，好，我哋準備要出發㗎啦。主要依家上嚟執好啲行李就可以出發。到期時去到個景點嗰度再拍啦，再見啦，係咁先。Hello，今日我哋呢個團咧就嚟到呢個好似叫洛桑啊，佢呢個一個山區嚟嘅，係一座山上面嚟嘅。咁咧佢哋咧其實主要係 Good morning. You come from Thailand? No. China? No. 咁咧我後面咧就係一個溫泉，咁佢哋咧有啲團友咧就喺入邊浸緊溫泉嘅，咁咧有啲如果我哋好似我呢啲冇興趣去浸溫泉嘅咧，就周圍行下啦，即係通山跑啦。而家我係嘛，即係我依家我背後咧就係我會上去佢嗰啲山度走一走㗎啦，明唔明啊？咁呢度而家呢個時間，呢個清晨呢個時間對我哋嚟講咧，佢都俾好大自由度俾我哋因為我哋而家朝頭早大約9點幾鐘到啦，依家其實我哋去到1點3先集合嘅。咁咧如果佢哋喺入邊浸嘅咧，佢哋都係自己喺入邊浸到1點3咁上下啦咁跟住我哋就會自行去食飯噶啦。呢一餐
旅行社就唔會包嘅。咁啊變咗咧佢哋唔包我哋食，我變咗我哋自己要出去食，就係咁樣嘢啦，係咪啊？好，咁我周圍再睇睇有咩風景先。依家暫時係咁多先，陣間見。係嗱，好啦，咁我依家咧就嚟到呢個山上面，呢度有間屋，好靚嘅。上面呢間屋好靚嘅，咁咧呢間屋嘅對面咧，即係我而家嘅前面啦，咁就有間教堂。我一轉身，你哋就見到呢間教堂啊！呢個教堂嘅門啦，咁啊上面有個鐘樓啦，啊佢頭先啱啱響咗啊！咁佢呢度啲屋咧，真係好有特色，好有瑞士嗰種風格。即係我係覺得我係發覺咧，佢哋好多屋咧，佢啲山上面啲屋咧，好多都係中意用啲木啊，用啲木嚟做啊！你睇下啦，即係我依家咁太陽好猛啊，咁我個 mon 就黑晒啊，睇唔到個 mon 影緊啲咩。咁啊，盡量我希望你哋可以睇到啦。咁啊，我試下我轉身一路咁慢慢咁轉，睇下你哋，俾你哋睇下我身前身後嚇。咁啊，究竟係啲咩嚟嘅？係啲乜嘢地方？呢個係一個瑞士嘅一個山，呢個好似叫洛桑。咁啊，就係先前啲團友啦，佢哋去浸溫泉啦。咁啊佢哋去浸溫泉，我哋就唔去浸嘅咧，就喺度遊下個山啦，通山走啦，係咪？咁啊啱啱上咗山啊，所以條氣都幾斜下而家，即係變咗咧唔係咁習慣行啲山路啊，所以咧個人都要唞一陣間先至可以再回到氣，再拍到片。咁啊，我一陣間再睇一睇，因為其實佢呢度有好多好有特色嘅一啲屋嚇。咁啊再加埋咧喺電視都見過。咁佢後面呢間應該教堂嚟嘅，我估計佢呢間應該係教堂嚟。係啦啊，係嘛？好似係教堂嚟嘅呢個，係嘛？咁啊 OK 啊，我覺得呢度好靚啊！佢呢度啲空氣好清新，好爽朗啊！咁啊，就係辛苦咗啲啦，咁樣行山法，即係而家真係好似行緊山咁咯。因為佢哋啲屋全部都喺啲山位嚟嘅，嗰啲山腰啊、山腳啊、半山啊嗰啲咁嘅位置嚟嘅。咁好有特色嗱，佢呢度好似嗱，佢呢度掛咗好多佢哋嗰啲旗啊，嗰啲喺咪度？係嘛？佢哋有好多嗰啲旗啊，好多嗰啲旗掛咗喺度啊，係嘛？好，咁其實我主要其實我點解無啦啦會喺度影相咧？咪會喺度拍片，唔係影相。咁其實我主要咧就見到咧，佢哋有啲屋咧就係電視機所講嘅屋嚟嘅，明唔明啊？咁咧。嗱，佢呢度咧有個水池，啊個水池咧仲係呢啲應該銅嘅顏色啊，係嘛？銅嘅顏色呢個水池，係嘛？哇，好大啊呢個水池，好，同埋我身後面嗰啲屋咧都係好靚，好有特色，即係我相信你唔係好多地方可以見得到呢種屋啊。佢哋呢啲屋係好似好專登為佢哋住喺山上面而設咁樣啊！嗱，好似我而家後面呢度咧，佢呢間屋咧又係好靚嘅，係嘛？嗱，好靚嘅屋，佢哋設計得好靚啊！佢哋嗰啲屋，係嘛？真係好特別，係啊！咁我再繼續行。因為咧，我見到咧，佢有啲嘢咧，佢有啲位置，有啲嘢係
我想講嘅，因為其實我知道佢哋點解會咁樣設計嗰啲嘢嘅，因為其實我都係喺電視嗰度睇到聽到，咁我就專登俾我撞到有啦，終於有啦，有呢啲咁嘅屋啦，嗱，依家我身後面呢度，你有冇留意到佢哋嗰啲屋嗰啲腳啊？都有一塊石頭，係嘛？有塊石頭嘅，嗱呢度有啦，第一個啦，跟住第二個石頭啦，嗱呢度有石頭，咁跟住仲有喎，仲有石頭喎呢度，嗱呢度又係嘛？上面屋嚟嘅，呢度有石頭嘅，咁據聞咧就係話咧，佢哋呢啲屋咧，其實以前啦，好耐以前。就係愛嚟做糧倉嘅，愛嚟做糧倉嘅。咁咧，點解要咁樣整個石頭喺度頂住咧？佢主要係防止啲老鼠係爬入佢屋入邊咧，就食晒裏邊嗰啲嘢嘅。咁啊，主要咧就係唔俾啲老鼠爬入去啦，係咪？咁好似而家呢塊石頭咁啦，即係話啲老鼠唔可以咁樣，唔可以咁樣倒掛咁樣爬上嚟呢度再上去，因為有一塊咁嘅嘢咧，佢哋就爬唔到嘅。但係其實我係覺得有啲多餘嘅感覺啊，因為點解？你呢度石頭呢度佢有個平位嘅。因為我以前我翻工做嘢嗰陣時咧，我就見過咧有啲老鼠咧係跳得好犀利㗎，佢真係可以咧，由地下呢度咧一跳到上嚟呢個膊位嘅。咁其實冇用啊！如果佢跳得到上嚟，佢一樣可以好似呢度咁捐入去咬爛晒你入邊嗰啲嘢㗎，係嘛？即係所以其實呢種做法我覺得唔係話太過高明咯，因為你老鼠都識得跳㗎嘛，係咪先？即係佢哋跳躍力都好驚人下㗎，你都唔好以為佢哋跳得渣，係咪？佢哋都可以跳得好高㗎。咁但係呢個傳聞咧就係咁樣啦。咁究竟係咪真嘅咧？我就唔係好清楚啦。咁主要我見到有啲實習教材啦，係咪先？有啲實習嘅教材，咁順便提一提講一講原來佢哋做呢啲屋有塊石喺呢個平位咧，其實原來就係咁樣解，係咪啊？即係佢原本係糧倉，但係就主要係防止啲老鼠爬入去，係咪啊？好，咁我再睇一睇先，因為其實我係發覺佢呢度山頂上面呢度佢啲屋咧好有特色啊，好靚啊，全部都係木做啊。嗱，好似我而家呢一間咁啦，身後面呢間咁啦，係嘛？嗱，好靚啊，好，嗱俾你睇下，幾靚，佢哋嗰啲屋做得好靚，係嘛都 OK 啊，我覺得今次嚟呢個旅程都可以影到啲咁有特色、咁靚嘅嘢，係咪？咁繼續我都會繼續再行嘅，再揾嘅。咁突然間睇下有冇啲特別啲，我先再拍片，係嘛？好，係咁先。哇！嗱，我依家啱啱行咗冇耐啊，都1分鐘都冇啊！我行出嚟呢度咧，我見到呢度咧，佢有個農夫咧種有啲花好靚啊，啲顏色好鮮豔啊！你睇下，係嘛？哇，好靚啊！嗰啲花真係好鮮豔啲顏色。我嘗試下拉闊少少俾你睇下。嗱，睇下，哇，好靚啊！嗰啲顏色，你睇下，好鮮豔啊！嗰啲色真係，係嘛？特別鮮豔嘅，真係好鮮豔啲顏色，哇，好靚！我相信而家呢個男人應該係農夫嚟㗎啦，係咪？嗱，你睇下佢前面嗰啲屋，
一樣係好靚嘅屋，哇！哇，好靚啊！係咪啊？嗱，你睇下啲瑞士人幾識享受人生，你睇下，坐喺度中意曬太陽嘅曬太陽係嘛？啲歐洲人係特別中意曬太陽嘅，真係唔明佢點解。佢哋係唔會怕熱嘅，係嘛？即係咁樣嘅。咁啊變咗咧，我就覺得呢度咧好靚好舒服，可以坐喺呢度咧，真係一流嘅享受，一流嘅享受，好識享受人生啊！呢啲真係不枉此生就係呢啲啦，係咪先？好，陣間見。係，我而家又有啲嘢要拍嘅，因為咧我係覺得咧，佢呢度個雪山好靚。佢點樣講咧？你會感覺啲雪好平滑啊！嗱，我轉個身俾你睇下。啊，身後面呢個座雪山，你留意下佢哋嗰啲雪啊，係嘛？好平滑啊！嗰啲雪，係嘛？因為個 mon 黑晒，我睇唔到，我完全睇唔到影唔影到啊！依家即係好平滑咯，嗰啲雪。總言之，我就覺得佢哋嗰啲，即係雪山嗰啲雪好平滑，係嘛？好似俾人哋加個工嗰個平滑度，係咪啊？你睇下，好平滑嘅嗰啲雪，我唔知我影唔影到啊！總言之，希望你哋睇到啦希望你哋睇得到我講嗰啲雪點樣平滑法啦真係好特別嘅呢度啲雪咁其實咧，我嚟到呢度咧，我就覺得咧，住喺山區呢啲瑞士人咧，先至係真正識得享受生活嘅呢啲，係嘛？你睇下，好慢活啊！佢哋嗰個時間啊，嗰個生活個時間啊，係嘛？即係好舒適咁樣嘅呢啲生活真係，係嘛？即係你唔嚟到佢哋呢度，你唔感受到佢哋嗰種慢活嗰種生活態，即係我哋香港人嚟講一定冇嘅，係嘛？你睇嗱，我坐喺度特別中意曬太陽嘅，係嘛？即係非常之特別啊！佢哋嗰個思想嗰個想法同埋佢哋嗰個生活習慣、生活時間點樣樣生活係嘛？同埋星期六啊，今日係呢度嘅星期六咁樣佢哋啲生活都係好悠閒啊，好舒適啊，即係呢啲其實我就覺得呢啲先係真正享受人生呢啲係嘛？